咁我哋就會形容呢啲人就好謹慎啦。你有冇見過人寫 O 唔埋口㗎？譬如我哋睇阿陳生呢一個分析啦，係你真係 artist 嘅，你係咪有回筆㗎？真正嘅你其實真係唔中意講嘢。老細簽名，簽名可以反映一個人嘅個性嘅。某一啲筆跡係睇到嘅，慣性講大話。幾年前嘅筆跡同幾年後嘅筆跡又會有啲求助者係唔知咩叫筆跡分析嘅。喂 ，hello 大家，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啊！嗱，我今日咧嚟到呢一度咧，就係訪問筆跡。我應該有冇筆跡鑑？筆跡分析。分析筆跡分析師呢一度係啦。咦，我係咪應該閂門咧？冇所謂。出邊演嚟演去喎。係啊，係唔好理，我哋繼續係啦。因為咧我都幾好奇嘅，其實咧真係靠嗱，以前咧喺呢個。阿 Micky 我爭啲漏咗添，係啦 Micky， 因為咧嗰陣時咧喺嗰啲廟街啊，定係古舊嘅時候咧就，喂你寫個字啊，我就會沾到你一啲嘢啊，係啦。其實佢哋同你哋一唔一樣㗎？有啲唔同。如果你講廟街嗰隻測字啦，同筆跡分析啦，首先測字係有一台嘅卡，跟住就唔知一係你抽一係雀仔擔咁啊嘛，即係其實係啦，我聽到就係雀仔擔啦，擔完個字就。拆字解釋，跟住就即係再占卜咁樣，我唔係啦咁樣啦大概。但係筆跡分析唔同，筆跡分析其實係要求你真係要寫嘅，咁就透過你嘅書寫嗰嗰啲文字啦，咁就去做一啲我就係做心理分析嘅，係啦咁樣咯。咁即係譬如寫遺囑嗰啲，你會唔會分析㗎？頭先你好講咗一樣嘢，遺囑咧應該就係講緊筆跡鑑定啦，即係你一開始頭先問我嗰個問題。咁其實筆跡鑑定又同筆跡分析又唔一樣嘅喎。你講咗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遺囑，遺囑就係最經典㗎啦呢樣嘢，即係大家聽筆跡就係你究竟簽呢個名係咪真嘅咧？係咪真係你簽？係咪咩咩意識？即係仲係正常嘅情況底下去簽嘅咧咁樣，咁鑑定就真係做呢樣嘢啦，睇下裏邊一啲一啲筆畫嘅一啲特性，睇下係咪真係屬於你本人嘅。咁若果證實嗰樣嘢唔係你本人咧，法庭係有權頒定呢一份文件係無效嘅。咁嗱有個法律嘅效力，但係筆跡分析就有啲唔同啦。筆跡分析咧，嚴格啲講咧，就唔係驗你份筆跡嘅真偽，係睇你書寫嘅呢個過程裏邊嘅一啲特徵，譬如你寫字大唔大力啦，大隻細隻啦，方向啦，甚至乎斜度啦，等等，就去分析寫嗰個人嘅當時當刻嘅一啲心理狀態。咁咧我曾經有學生問過我嘅，老師，你點樣確定嗰份？如果有個人拎份文件過嚟俾你，同你講話做分析，咁但係佢最後同你講份嘢唔係佢寫嘅，咁你點樣去應對啊？咁樣，咁我就會話啦，其實咧。我頭先都講啦，筆跡分析係講緊寫嗰個人嘅當時當刻嘅心理啊嘛。咁對方攞一份唔屬於佢嘅文件過嚟，得兩個原因嘅啫。如果佢真係知我係一個筆跡分析，一係佢就誤會咗我係筆跡鑑定，一係佢知道我係筆跡分析師係分析心理嘅話，佢係想知道寫嗰個人嘅心態係點樣。咁樣咯。嗱，我有一樣嘢唔係好明。嗱，譬如我自己嘅字跡，咁係由細到大都差唔多咁上下㗎啦。係咁點解會係同當時當刻咧？係。你有冇聽過人寫字咵咵聲㗎？即係寫字，你發脾氣寫字零舍大力㗎。哇！係啦，其實就係咁。即係你頭先我話當下嘛，可能你之前即係我好常用嘅例子就係俾老細鬧。咁你俾老細鬧翻嚟，我唔理你寫咩，可能好多時即係翻嚟寫啲字咧，你零舍用力㗎，唔知點解。嗱，你會有唔同㗎。咁如果你正常冇乜事冇幹，其實你寫字未必會咁大力㗎喎。咁亦都有啲人可能係我啱講啦，分析心態嘛。你開心嘅時候寫啲字，同你唔開心寫嘅字咧，又會有啲唔同嘅。但係你就係靠嗱，因為你未睇過佢原本寫嗰啲字㗎嘛。咁你就靠佢而家當下寫嗰啲字，就可以判斷到佢係而家係開心唔開心，定係會有啲咩心理上面嘅問題？會有啲，我可以從佢嘅筆跡可以睇到佢嘅一啲
最低限度睇到當時當刻嘅情緒先。睇到有啲性格啦嚇，譬如你個人係樂天嘅，定係還是可能相對悲觀啲嘅，或者你個人可能係比較瞻前顧後啲啊，定還是唔係有你冇你衝咗先？有啲朋友係咁樣噶嘛，係啦，即係難聽啲講，即係有前冇後打死霸就呢啲係啦，即係會有啲咁樣嘅朋友仔嘅。嗱，我講一個好得意嘅情況，我嘅情況俾你聽。嗱，我讀設計嘅，係啦，當時咧唔知讀到幾多年班嘅時候咧。咁咧就曾經同啲同學講過，就話有關筆跡鑑定呢一樣嘢，係啦。跟住傾開偈嘅時候咧，我哋設計師嚟㗎嘛，我哋學2套字形咪得咯。咁你又會唔會睇到㗎咁樣？睇唔睇到？我答你話係唔知。唔知。因為咧有啲朋友仔讀藝術係可以好藝術嘅，連佢成個人生都好藝術。但係有啲朋友就好似你咁樣講，我做藝術嘅時候係一個人，但係當我完咗藝術，我出翻嚟呢度門口，我就係一個可能好好似我咁咯，而家係主持人，出到門口我就係窮人。而家係主持人，可能講啲嘢好正正經經，好好小心、好謹慎嘅。但我出到門口，尤其是同朋友啦，或者咁講，我會哇好大動作，好自我嘅。係啊，嗱，你講出個重點，所以啲觀眾咧成日冇幻想我個性格啦。係㗎，鏡頭前同鏡頭後係可以好大分別，唔一樣㗎。係嗱，好啦，嗱，不如咁啦，可能大家都未必咁清楚。嗱，如果我而家做筆跡分析係啦，我應該點樣個流程係做出嚟咧？好啊，好啦，就當我哋一上堂啦，好唔好，同學仔？好啦，咁咧嗱，我台面咧就有2張紙嘅，我哋簡單啲玩2個遊戲啊，好唔好？第一個遊戲咧就先你喺第一張紙，咁樣啦，咁樣放好啲，係啦。嗱，咁你筆喺呢度，咁你就揀一張紙，然之後咧就喺張紙上邊寫5句英文。咁啊，英文字係啦，英文字咁就冇咪字母定係咩？英文字英文字句係啦，英文字句即係 sentence 係啦。死啦！我準備咗中文添。唔怕，我哋一陣間轉頭玩中文係啦。咁咧就寫5句啦，咁任何5句都得。我哋上堂咧就會俾少少框架嘅，叫做係啦。第一句就寫你叫咩名啦，第二你做咩職業嘅，第三就寫3句英文，任何嘅講可能關於你嘅。全部都係一個字嘅啫喎。冇所謂，係啦，你可以寫完。我寫自己個名先。係啦，介紹你自己啦，係啦，你係咩職業嘅？咁啊寫3句，你係性格又好，或者你可以喺呢間房度見到任何同英文有關嘅，你都可以寫落去。搞錯，呢間咩房嚟㗎？有嘅，一個英文都冇嘅，忽然之間。你見唔見到嗰度嗰個盒樣？係啦，有啲咩或者你而家諗到任何英文都得。咁啊寫完咧，你就喺白紙上邊就簽個名就得啦。咁嗰個名咧就盡量係你比較常用嘅嗰個簽名。即係譬如我而家我嘅職業啦，咁啊 YouTuber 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名又唔係幾好公開，咁好啦。因為點樣人點稱呼你啊？平時陳先生咯。都得英文咯，係咯，Mr. Chan 咁樣。或者你 Chan 咁都得嘅，係啦。你想人點樣稱呼你啦 ？Mr. Chan 啦，咁跟住之後照抄啦。可以。係啦。咁跟住仲有咩啊？哇！原來霎時間諗係好難諗。你可以你公司名啦。我有學生試過寫 Hong Kong Identify Card 即身份證個英文啦，跟住又有試過係啦，都係啦，任何或者甚至俾人暴露咗我啲筆跡係好核突嘅。唔怕，我哋唔好俾個鏡頭睇到。我要俾翻你睇㗎。哎呀，係趁你寫我就咁啦，要簽名啊！要簽名係啦。咁咧趁你寫嘅期間咧，咁我又講下，有啲學生都有講，其實我啲字好核突㗎，得唔得㗎？咁我哋筆跡咧唔講文法，唔講字體，即係你靚唔靚唔係我哋要分析嘅嘢，而係喺你書寫嘅過程裏邊，我要睇到嘅一啲特徵係啦。你刻意寫得靚咧，其實又有一個心理嘅表徵嘅。咁我哋就會形容呢啲人就好謹慎啦，或者好小心啦，好緊張人哋點樣睇佢啦咁樣。甚至乎係啦，我哋唔係考文法，有啲學生我唔識英文㗎喎，咁樣我哋寫 I is a boy 都得㗎，或者係佢老師講 I go to school by bus 咁樣，其實都 OK 嘅。總之就係要寫英文。但係點解要寫英文咧？就係因為喺即係筆跡分析嘅整個歷史裏邊咧，其實英文係嗰個歷史
嗰個長期咧，嗰個即係個年資啊，我哋咁講係長過中文嘅。但係會唔會話香港人比較少寫英文嘅情況底下，會冇咁準確啊？唔會，反而唔會，係啦，因為我要睇嘅唔係你寫得啱唔啱，而係我要睇你點樣寫。係啦，也許有啲小朋友唔好小朋友啦，即係有啲朋友仔啦，你有冇見過人寫 O 唔埋口㗎？O 埋 O 啊，寫英文字 O 唔埋口嘅，或者寫 A 係唔埋口嘅，寫到好似 U 咁樣嘅。係啦，咁你嗰日咁樣講係咪寫錯咧？搞到我好驚啊！因為所以就係啦，係咪寫有啲嗱？我哋幼稚園或者小學就老師就會寫錯咗咁樣。喺筆跡世界裏邊，我哋唔係睇呢一樣嘢，反而你寫開口 O 或者開口 U，sorry 開口 A，有另外一樣嘅，即係有另外一個分析結果嚟嘅。所以唔係寫得啱唔啱、靚唔靚，係真係睇你點樣寫。因為我寫支票嘅時候係好小心謹慎。正常啦，我都係，係啦，我都係，所以寫錯要開過另外一張，好貴而家。唔係啊，彈票啊最煩啊。係啊，彈票又要罰錢咁樣。係啦，好啦，暫時咁樣咧。我哋就好講，我哋就試下。係啦，你照解釋啦。係啦，咁咧譬如我哋睇阿陳生呢一個分析啦，咁我首先就係講咧，一般而言啦，你咧都係一個願意面向，咁即係當然你係做 YouTuber 啦，但係從筆跡咧都見到你真係願意嘅嗱，因為有啲人咧，佢做雖然係 YouTuber，但係唔代表佢。所謂真實嘅佢係願意接觸人群，即係好似你咁講啦，我 off 咗 camera，我出咗去啦。有啲人係寧願你唔好認到，你唔好望到我，你唔好望到我，係啦，或者你望到我，你盡量唔好行埋嚟。你冇嘅，即係你都 OK 嘅，即係譬如認到你，喂 hi 陳生咁樣，即係你都 OK 嘅，係啦，你都會即係唔會話好抗拒啊咁樣嗰啲啦。你係一個好簡潔嘅人嚟嘅，即係唔多餘嘅個人係，唔會話你總之話做呢一樣就係做呢一樣，係啦。你唔會再去諗啊！我使唔使加啲咩落去咧？我使唔使減啲咩咧？你唔需要，係啦。係你真係 artist 嘅，真係好藝術嘅你個人其實都係啦。其實我都係近啲半年先至接受咗自己係做 YouTuber 嘅身份。之前你問我咧，我過關啊、海關成咧，我寫 designer。我係唔會寫 YouTuber 嘅。係，咁就有趣啦。如果你能夠揾得翻你未做 YouTuber 之前嘅知識，再睇翻咧，你會發現會有啲唔一樣。但係你頭先係講係半年啊嘛，係嘛？半年左右，半年前我先真正接受自己係一個 YouTuber。但係你以前係真係 designer 嚟㗎，係真係 designer。你揾翻你真正做緊 designer 嘅嗰段時間嘅嗰啲筆跡再睇咧，係好唔一樣。唔好，我唔好講。但係其實而家好難揾筆跡㗎，個個都打字。我都有學生問過我，但係你係避唔開會有用筆嘅時候，譬如好似你咁啊，你都好似咁，你簽支票要寫嘅。我甚至乎講話你去酒樓食點心啊，有個別嘅酒樓仲係用點心紙噶嘛，即係唔會俾你係啦，你會剔同埋會寫 number 噶嘛，number 都有嘢睇嘅，係啦。咁即係當然唔好寫英文咁多，亦都冇你曾經 off camera 問我要唔要抄好多字㗎？咁上過我堂嘅學生就知道係真係有一個 exercise 係要抄字嘅，係啦。不過係都唔係好多字嘅啫，但係就係啦，就另外一個模式啦咁樣。你字數越多，你就越，我哋其實因為都係講數據嘅，咁我哋就會睇下你字數越多，出現頻率越高咧，就即係越代表你真係有呢一種性格。頭先譬如呢一個真係純粹即係 taste 嘅啫，我哋即係譬如你想知道筆跡分析係咩一回事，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一個咁樣啦。你個人急得嚟咧，你都會瞻前顧後嘅。雖然你會衝，但係你喺衝之前，你會諗清楚。究竟我呢一步做得啱唔啱？係啦。你唔會去設一啲目標係你達唔到嘅。你做嘅，你只要你 set 咗個 target，你會 set 一個你 meet 到嘅 target，而你亦都真係會 meet 到嘅。其實都係盡量啦。你冇理由天馬行空，我要上月球噶嘛？有啲人會好高騖嗱，我講一個例子，有啲人係揾5000蚊一個月，但係使5萬，係啦，或者我揾5000蚊，有一日我為李嘉誠嗱李嘉誠太誇張我揾5000蚊，但係我可以租一個月入sorry
月租10萬嘅單位，係啦，會有啲咁嘅人嘅，係啦，呢啲我哋形容就傻嘅，set 得個 target 太高啦，即係有一啲係完全唔合乎邏輯，或者完全唔係你可以做得到嘅嘢嚟嘅咯，係啦，我想講好高騖遠，但係有好高騖遠，係啦，會都可以咁講嘅，有呢啲人嘅，係啦，咁樣啦。大致上就睇到你個人其實，如果一般情況下，等先，我睇下你個簽名先。其實以前咧個簽名就可能會睇得比較清晰啲嘅，點知係越簽越衰啫。唔會簽名咧，其實係簽名係你，我哋所謂係啦，即係 yourself。咁咧就係講緊你越簽得模糊咧，就越代表你越唔想人哋睇清楚真正嘅你。嗱，好正常嘅，你要明白喺香港，尤其是現世代，你真係要識保護自己係好重要嘅。咁有啲人真係會好傻豬，將自己嘅名簽晒成個字俾人睇得到嘅，有嘅係啦。咁嗰啲人就真係即係所以講所謂坦蕩蕩，我唔介意人哋知道我係點樣樣嘅。有啲咁嘅人。明白。係啦。但係保護自己或者簽得模糊係咪就代表唔好咧？唔係，反而你係一個自我保護意識都相對強嘅一個人咁樣咯。我睇得清楚係因為我想睇下你個簽名唔分咗兩筆啫。唔介意啊嘛？唔介意啊。你係咪有回筆㗎？其實已經冇分兩筆，但係應該係我不停好似撩八字咁樣撩啫。撩八字係咁樣撩嘛，但係你唔會翻轉頭咁樣撩㗎嘛。翻轉頭，我試下先。你搞到我而家有啲混亂。嗱，應該係咁。係。唔緊要，係啦。係啦，你有回筆嘅。我俾你嘅忠告就係對自己有信心多啲，係啦。即係我自信大咗。唔係，你係冇，反而調翻轉，你係我唔夠自信，唔係好夠自信，係啦。你明明好有，即係我講嘅例子就係你明明好有信心做咗一件事，但係你都會質疑自己，咦，我咁做啱唔啱嘅咧？係啦。當然到最後你都係會唔理啦，衝啦咁樣，你會有咁樣嘅特質咯。即係諗多咗。唔係，你個人係反正都做啦，做乜要質疑啫？但係你會有一刻，你會褪嘅，因為你唔夠自信啊嘛。應該咁講，你諗多咗嘅最核心嘅原因係因為你唔夠自信心。你唔係你覺得得唔得㗎？係咪真係咁㗎？有時我會諗咧，我唔知係咪唔夠自信心，我真係唔知。我會形容為我審視下自己應唔應該去做呢件事咯。會褪翻。當你做下做到某個階段嘅時候，你就會褪翻轉頭，或者我哋叫做所謂抽嚟先，望一望件事係咪真係咁樣做咧？係咪啱㗎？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啊？即係你就會有咁樣嘅情況咯。嗱，我依書直説嘅。明白。咁我想問下，你其實同我構成呢一隻自己個簽名有冇拉楞？有㗎。即係我個名本身係一個英文字加一個中文字，但係而家簽到唔知點嘅，係啦，因為我本身呢個英文名咧係中間啲一個字，跟住加翻我個中文字嘅，係唔俾你哋睇。係啦，呢個咧係啦，可以係啦。係啦。頭先因為咧同你簽名其實就係一個好似designer 應該好明啦，其實係一種個人特性咯，個人風格咯。冇錯。你講得好好喎。我揾咗好耐都諗唔到你嘅詞，係啦，係一個個人特性嚟㗎，係一個聲力場嚟㗎嘛。咁所以簽名係點，你咪就係點咯。係啊，同你點樣 design 定係有你嘅原因嘅。咪即係屎忽鬼咯，有英文有中文嘅。唔會。其實係一定係有你嗰個設計嘅原因同背後嘅理念嘅。係啦。明白。好啦，嗱，想問下咧，Micky 你其實咧點解會做呢一個筆跡分析師？咁咧，其實咧，我本身都係一個心理治療師嚟嘅，即係我都係做輔導嗰方面嘅。咁但係咧，我哋做輔導咧，好多時都會遇到某一啲位啊，就係啲client 咧嚟到佢唔知自己想點啦，或者唔知自己係想講啲咩，有陣時真係會有一種我哋所謂叫靜默時間嘅。咁一般嘅短靜默時間係 OK，即係我哋輔導裏邊都會有講，其實一個沉靜嘅時間亦都係俾
client 去一個即係回想嘅過程。但係有時啲 client 一上到嚟，可能10分鐘、20分鐘，真係完全開唔到，我哋冇話題啊。咁點算咧？咁筆跡分析咧係一個我哋所謂叫打開話匣子啦。咁因為你上嚟中心做輔導，你點都有條填 form 㗎嘛，即係你避唔開啊。所以頭先你講話會唔會完全填唔到自己？唔會，你上嚟填 form，我哋咪會睇到你份 form 寫啲嘢咯。其實你哋填 form 就係想屈你哋寫啲字出嚟，係咁啱啫。咁但係不過即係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叫做比較現實啲嘅條件啦，係啦。咁我哋就會可以從嗰份筆跡裏邊睇下一啲所謂嘅筆跡特徵啦。我哋就係透過呢度作為一個叫做切入點，去同 client 打開話匣子啦。呢個係第一樣啦。第二樣嘢啦，就係呢個都係我學筆跡嘅時候，我個老師話我聽嘅。其實筆跡分析呢一個工具咧，係我暫時見到話唯一一個工具係可以真真正正咁樣去自己幫自己做分析，而係真係分析到真正嘅自己咯。點解我會咁講咧？譬如你可能有聽過咩叫做咩16型人格，而家好興啊 MBTI 係咪？MBTI 咪做一抽嗰啲咩問卷係啦，有啲朋友仔好有耐性可以做晒嘅，但有一部分嘅人就係咁長，即係我唔填啦咁樣。好啦，我唔做呢啲，咁我又想了解自己喎，咁我可以點了解咧？其實係一個好空泛嘅一件事。就算你真係揾到一個專業人士，譬如好似我或者阿 Tim Sir 啊任何一位專業人士都好啦，你都未必肯將真正嘅自己袒露出嚟。咁我頭先講嘛，我想了解真正自己係點樣樣啊嘛，自己幫自己分析就最好㗎啦，係咪？你唔會呃自己㗎嘛。咁我哋就可以透過筆跡分析幫自己做一個分析之餘，就去俾自己了解自己多一啲咯。但係你係筆跡分析師，你自己寫嘅時候會唔會避重就輕咁寫㗎？唔會。應該咁樣講。我有辦法令自己唔避重就輕咁樣寫一篇文出嚟，係啦。我同意你嘅講法。一開始我真係有嘅，咁然之後去睇做呢個練習，通常都係我自己做練習嗰陣多，即係我去初期讀書嗰陣我有嘅。但係慢慢，當我用得耐咗呢一套工具之後咧，其實某程度上當你去寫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唔會我就唔會專登去諗住為咗做筆跡分析嘅寫字嘅。咁我就平時梗有一啲地方會寫，譬如我寫報告啦，即係寫我啲 client 嗰啲報告啦。咁嘅時候我寫完一輪啦，可能我隔一段時間之後翻轉頭睇。因為筆跡分析咧，除咗講話有一啲係睇而家當下嘅，但係有一啲其實係有啲所謂嘅性格咧，其實係我哋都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我哋就可以其實都可以透過筆跡去做分析嘅。咁我哋可以睇多啲。你會唔會成日睇啲朋友寫啲乜嘅？好攰㗎，其實做筆跡分析。我又唔會嘅，不過坦白講，職業病有時都會望一望嘅，係啦。但係我睇完就睇完。嗱，同埋咧，譬如我咁講啦，會唔會話可以話到俾啲觀眾聽？喂譬如貪慕虛榮嘅人嘅字跡大概會係點啊？鹹濕佬嘅字跡又大概會係點啊？咁樣。貪慕虛榮，因為我未係好掌握到點樣貪慕虛榮法，但係鹹濕我可以答到你，因為我真係有喺呢一方面分析㗎。係真係嗱，應該咁樣講，我會咁樣睇鹹濕咧係其中一種咧，就係好大性需要，係有嘅，可以喺筆跡度見到嘅。我知個人觀點就係以為鹹濕就一定係有性需要嘅添。不一定。有一種人佢唔係真係因為性需要而鹹濕嘅，有啲純粹係好奇心，我好想摸下佢啊，係啦，好奇嘅啫。咁大即出唔出得街㗎？得，點解唔得？咁大個胸唔知係咩感覺俾你揸落去。即係好多幻想啫，其實。係啦，所以咧有陣時有啲人嘅鹹濕唔係真正性需要，係單純好奇嗰種，佢做呢樣嘢嘅感覺係點？有嘅，係啦。但係仲有冇其他好奇性嘅鹹濕咧？我都再有待研究。但我哋咁講啦，就好大性需要嗰啲人嘅字跡會係點嘅？就係嗰啲咧個 O 字永遠都唔合口，剩翻個窿。唔係如果如果要講啦，我都未公開講過呢幾樣嘢。如果所謂首先係我戴定頭盔先，係數據話俾我哋聽嘅，係啦。好大性需要嘅人咧，通常咧嗰啲我哋會喺個 Y 字啦、G 字啦。尤其是 J 係啦，我哋會睇得多啲嘅，係啦。佢 J 字下邊咪有個勾嘅，咁咧有啲人咧勾完咪會兜翻轉頭，即係。我知，即
即係係啦，呢張係啦，呢度啊，即係咁跟住咁㗎嘛，睇又兜翻轉頭啊嘛。係啦，呢個圈圈係好大個嘅。哦，兜翻轉頭即係咁樣兜翻轉頭。係啦。咁你 J 就係咁㗎啦，你兜翻轉頭咪唔係 J 字咯？唔係有陣時你連筆咧會有㗎嘛，係啦，連筆有啲會唔會出現啦？哇，跟住咁樣嗰啲啊。係啦，有啲人係會譬如寫 JOY 咁樣啦，有啲人係寫咁樣 JOY 啦，有啲人 JOY， 但係更有啲人係 JOY 咁樣。哦，明白。係啦，咁樣咯。係啦，咁唔係全部啊，即係數據上面有咁樣個 J 字有個咁樣翻轉頭嗰啲咧，就可能會有性需要嘅。係應該咁講，個 J 字呢一個圈圈好大個，要大到唔合比例咁大，就會有呢個傾向。個 J 字本嚟咁細，我可以示範嘅，係啦，即係有啲人個 J 咧，嗰個圈圈咧係可以去到咁大嘅。明白。係啦，嗰啲係真係好近㗎啦。係啦。好，咁除咗呢一方面之外咧，譬如你哋咧會唔會分析？即係我比較諗得天馬空啲啦。即係譬如哇殺人犯咁，會唔會又唔同啲啊？殺人犯其實只係一個類別嚟嘅啫，有好多種唔同嘅殺人犯啦。如果真係研究犯罪心理嘅朋友啦，你哋會知道其實殺人犯有好多種，有一種係智慧型殺人犯，有啲係因為純粹一時衝動，所謂叫做叫咩激情殺人啊，而家好興講嘅。仲有好多種唔同嘅殺人犯嘅，有啲可能係即係壓抑，因為壓抑得太耐，突然間爆出嚟嘅一啲情緒性嘅殺人犯，有好多款嘅。咁就要睇下你究竟係邊一類啦。咁每一種類別都會有佢裏邊嘅某一啲特徵嘅，係啦。咁我知道美國咧，其實有一批筆跡分析師咧，其實佢真係攞一批殺人犯嘅字跡去分析，揾一啲條件出嚟，就俾當地嘅警方去即係叫做所謂預防罪案啦。即係即係如果你留意到有啲人寫字係咁樣樣，你就即係可能要多啲留意啦咁樣。即係唔係話你一定會犯罪，但只係你有個咁樣嘅叫做傾向，或者有個咁樣嘅問題，咁可能要真係要注意多啲啊咁樣咯。好，香港就比較少。明白。咁其實我哋而家仲有一張紙嚟做咩㗎？本來咧其實咧就係即係諗住叫你喺一個抄下文同埋又係簽名嘅。不過咧抄文嗰個咧，我要俾部電話嚟嘅。咁但係因為我部電話就唔喺身，咁所以就可能未必玩到啦。喂，抄文係要抄咩文啊？我可以你介唔介借部電話俾我，可以上到？等陣先，我教翻唔係飛行模式先。係啦。我諗下邊度可以揾篇文先，突然間英文都得。係嗱。好。南華早報先啦，我揾SCMP Breaking News。揾個新聞咁樣。係啦，揾一段新聞出嚟，我要揾一段全英文嘅新聞。係啦，等我睇下先啊。你唔睇開英文新聞㗎嘛？係嘛？係啊。等我睇下先啊。咁我都係睇中文新聞嘅，英文又未好到可以睇新聞。話佢唔係咁唔好難講啊，人不可貌相㗎。即係其實有啲朋友仔真係中意睇英文新聞多過睇中文㗎。嗰陣時讀書咧係有練習咧，叫你睇下啦，譬如你睇下星座啊，成日睇下英文啦咁樣。係啊，有啊，我都有聽過啊。咁但係就聖經添，我有聽過人講。聖經就唔好啦。學英文讀聖經咁啊，悶到阿媽都唔認得大佬。等陣先啊，我揾個 timer 出嚟先。要有時間計。有啊，如果唔係就唔好玩噶啦。死啦！我要諗下點樣，我真係要多一部電話。其實，因為如果唔係好影響你，其實唔緊要啦，用我隻錶啦。唔緊要，我哋呢啲時間係可以快速噶嘛。唔係，我睇下有乜辦法。咦？呢個 shortcut 去咗邊咧？我可能開翻頭先嗰個 website 嗰度，係啦，係。好。咁我哋就玩下啦，好唔好？好，1分鐘之內，盡抄喺一張白紙度。要快㗎。盡抄。盡抄，盡力去抄。預備，開始。好，仲有10秒，9、8、7、6、5、
4、3、2、1，停手。係啦。好，跟住咧，哇，係啦，咁咧呢個咧亦都係第二個 exercise，我上堂我一定會做嘅，係啦，咁就抄篇英文啦，咁就再睇嘅嗱，你可以睇翻嘅，對比翻呢一個咧就係頭先你冇時限啦，自由咁樣去即係寫嘅英文啦，呢個就係你想點，你想人哋知嘅你。呢個就真係你啦，係啦，咁我哋就睇下真嘅你係點樣喎。咁咧你就真嘅你咧係真係冇咩慾望嘅，係啦，冇咩慾望嘅，其實你個人係。咁其實好大單嘅，冇咩慾望。唔同，冇咩冇慾望大唔大？冇慾望其實可以過一個寫意人生咯。有錢咪得咯。其實有錢啊，頭先你講得好好啊，嗱，我上堂都係咁問學生嘅，做咩要有錢咧？係啦，你有錢其實係即係總之我唔使今日揾埋聽，或者即係咩啊？我唔會今日事今日清。我總之我今日揾，我唔需要愁揾下個月嗰餐飯。總之我就可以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個重點其實係大家對寫意呢兩個字都有唔同嘅解法啫。係啦，咁係啦，即係其實有啲人係我揾夠就收手。你講得好好啊！咁咩叫揾夠啊？嗱，呢一個真係每一個人嘅定義都唔一樣。有啲人可能我識過有啲人真係，總之我揾夠，我下個月嚟緊呢個月嘅使費我就停手，我就唔做啦。咁我就總之到月尾我冇錢我就再揾。有啲人係咁樣嘅。咁更多嘅亦都係即係我香港人比較典型啲嘅，就係即係積谷防饑，係啦，好有呢啲咁樣嘅意識嘅。咁但係你唔會話我講咗話揾譬如10萬。到我搣到10萬啊，唔得，我要揾100萬啊，唔得，我再嚟要揾1000萬。你唔係呢啲咁嘅人，即係我揾到10萬咧，你唔係代表你會停手，但係你會覺得 OK，我搣到個 time zone 啦，或者所以搣到個即係 target 啦，我就做下一個 target。可能你就會係我去，可能係我搬大屋，係啦。不一定係買㗎，可以租都得㗎，係啦咁樣樣，或者我直情係去個旅行，你會係咁樣樣嘅，咁樣啦。真正嘅你其實你係急嘅，係啦。頭先我咪話嘅，一般嚟，就算你急得嚟，你都會即係一般情況下你都會即係褪一褪諗一諗咁啊嘛。但係真正嘅你唔係，你真正嘅你其實係急嘅個人係啦，要快，咩都要快。真正嘅你其實真係唔中意講嘢，即係如果譬如平時 off 咗咪，你應該係中意自己。我習慣一個人獨處。係啊，你係嘅。唔做嘢，你真係其實個人係唔會咁衝㗎咯，即係唔真係喺一般情況下，你唔會追巴士嘅，最低限度。我唔會，我等下班。係啦，你就係呢咁嘅人啦，有啲唔係咁，會追巴士㗎嘛，你唔會嘅。所以我唔搭公共交通工具啦，而家。有錢人啊！我一定遲到㗎。有錢人，你個人其實係我哋用回望過去啦，即係你係會緊張以前發生過嘅嘢，你會因為你個人係以叫做咩發生過嘅事實為根本，以佢為一個叫做叫咩指標。總之譬如做 project 先咁計啦，你會抄晒我以前做過啲咩出嚟望一望先，然之後再去可能諗一啲新嘅又好，或者我總之東拼西湊再夾一個新嘅 project 出嚟。你似係呢啲人嚟嘅，有啲人唔係㗎嘛。即係簡單啲，我係習慣揾素材嘅人，而唔係不停憑空天馬行空去做嘢。係啦，你唔係嗰啲人嚟嘅。係啦，你係呢啲，你係要揾素材嗰啲人。你講得好好。我見你摸係咪要摸下大力㗎嘛？係啦，摸下你大唔大力。頭先你寫呢一個自己寫嘅時候咧，你大力㗎，唔知你有冇聽到夸夸聲嘅？係啦，但係你寫呢個冇㗎，係啦。咁我就順便摸一摸。我簽名係咪肯定啲可能？係啊，你個簽名係肯定㗎，其實係啦，咁樣咯。
係啦，大致上睇到呢啲先啦，係啦，咁樣咯。都係比較急嘅，我嗰陣時做嘢，因為我好怕咧浪費啲時間喺一啲冇用嘅嘢身上啊嘛。係啊，所以我係有陣時做嘢，應該咁講係盡量節省時間咯。係。你問我係咪會好急咧？日日我話我唔會話急到做漏嘢或者做錯嘢嘅，所以我嗰個急其實又唔會話係好急。係。但係咧我就好怕要嘥時間喺啲冇用嘅嘢身上。你係嗰啲唔俾規範所約束嗰啲嚟嘅，總之你就去。係啦，總之就唔好，即係譬如我話其實啲人覺得我做主持人咧，就即係啲被受訪者就覺得，喂我哋係咪應該傾下偈先啊？或者之前飲餐茶先啊？其實我覺得咧就其實好嘥氣嘅，因為譬如好似阿 Micky 咁啦，你係呢個範疇嘅專家啦，或者老師啦，咁其實我一坐低嘅時候咧，我問你乜嘢關於呢個範疇，你都答到㗎啦。咁又何苦要去飲餐茶嘥咁多時間咧？係啦，我會係咁咯。係。你知啦，特登揸車出嚟同你去飲餐茶，咁有咩意思咧？冇意思嘅，係啦。所以啱嘅，我係做嘢急嘅。係。仲有咩話？你係人 off 咗咪之後，唔係好多講嘢咯。係咁講啦，我中意獨處咯，係啦。但係如果遇到朋友時，我都會講嘢嘅。係。但係你唔會係一嚟雞啄唔斷開籠雀咁嗰啲，你唔會咁啊？又未必去到咁嘅，但係你知啦，朋友相聚 dead air 好煩㗎嘛。該説嘅你會講，但係更多時候你會選擇係即係我唞一唞先，做嘢已經好攰㗎啦，即係我都想唞一唞嘅咁樣。尤其是而家真係靠講嘢揾食咁，好似會啊，字跡會睇到㗎。不過咧，我都覺得嗱，我純粹有個大膽臆測咋嚇，你可以真係睇一睇幾年前你寫嘅筆跡，我 off 咗 camera，我再話俾你聽，你睇邊幾個字係啦，你睇一睇係咪同幾年前有啲唔一樣係啦。我以前呢字打風啲嘅。打風啲啊，又唔係話細個嘅，即係以前咯。打風代表咩啊？即係咧成日斜晒咁咧。哦，咁你睇下斜向邊啊？右邊咯。即係你講係成個字咁樣斜定係一行咁樣斜？成個字咁樣，同埋咧，我以前寫字咧唔會一行行嘅，係越寫越上或者越寫越落咁嘅。兩樣啦。如果你係本身個字，譬如 Hong Kong 先咁計啦，你係咁樣，有啲人咧寫啦，即係後邊啦嚇。有啲人寫字係咁噶嘛，即係好似瞓低晒咁樣噶嘛。嗱，呢啲人咧係真係有錢喎，打死霸就一味就衝，同埋寫牛啊！而家有句説話叫做係咪都喂你點啊？喂點啊？呢排喺邊度發達啊？咁樣好煩嘅啲人。呢啲會係咁樣嘅，係啦，即係佢哋係好需要 social 嘅，需要到一個位咧係每時每刻都有啲再瞓越瞓得低就越係咁。不停咁打電話揾 friend，總之我啱啱同你可能講完1個鐘頭電話，say 我啱啱同阿陳生講完電話收線，喂下一秒，喂 Peter 仔你今日點啊？得唔得閒出嚟飲杯咖啡？就嚟連嗰啲樓下啲三姑六婆都唔放。係啦，有啲咁嘅人嘅係啦，咁咧呢啲會有咁嘅情況啦。跟住如果佢譬如咧成行啦咁樣斜向上咧，咁我哋會形容呢啲朋友仔咧個人偏向都係樂觀積極嘅，係啦，好陽光下嘅添。咁相反啊，調翻轉咁樣向下呢啲又會點樣樣咧？咁有好多種情況嘅。睇下你真係幾時，睇你係咪長時間都係咁樣樣咯。你話可能你不嬲都係咁樣向上，突然間向下，咁我真係會關心下你點啊？你係咪有啲咩事？即係向下就係比較 down 啲嘅。你應該係遇到啲唔係好開心嘅嘢，係啦，會係 sad 啲嘅咁樣。但係你話唔係我一路以嚟，有啲小朋友仔係真係嘅，一路都係咁樣向下嘅，即係叫做所謂左上到右下呢啲朋友仔咧，佢哋相對係嗱，真係就咁樣講嘅係叫消極。但係咩叫消極咧？就係聽日去旅行死啦！我執齊啲 passport 未咧？死我身份證會唔會過咗期咧？我聽日去譬如搭飛機死啦！聽日會唔會落雨咧？我使唔使帶定多把遮？嗱，就係呢啲咁嘅朋友仔咯，係啦，就相對會成日諗會唔會有意外發生啊咁樣，就係呢啲。明白。好啦，嗱 Micky，你今日仲有冇啲咩關於筆跡分析想同啲大家講下㗎？其實咧筆跡係好闊嘅，當然啦，最近有人問過我。筆跡分析除咗分析性格，仲可以睇啲乜嘢？我哋有幾樣嘢可以睇嘅。我最近因為多咗同家長做即係一啲服務啦。其實可以透過筆跡了解小朋友嘅，呢個第一樣啦。第二，我有遇過女朋友嚟問我可唔可以測謊？嚴格啲講係可以嘅，係啦，真係可以透過筆跡睇下有冇講大話嘅。
係啦。哦，即係話我而家問你嘢，但係你唔準講出嚟，你寫俾我。你寫俾我係啦，咁樣。好絕喎！好絕啊！男朋友冇得 say no 噶嘛，寫，咁我就可以睇下你有冇死一出咗街唔知第時男朋友點算係啦。我打俾你得唔得？唔得要寫咁啊，係啦，寫完影張相俾我咁樣，係即係啦咁樣啦。即係但係一個互相認識嘅機會啦。我有試過做一啲即係公司嘅一啲所謂 team building 嘅一啲活動啦，就係下屬理解上司嗱，即係好常見嘅就係老細唔會話俾你聽佢係咩人嚟㗎嘛。咁打工仔最緊要係咩啊？升職同埋加人工係咪先？咁但係我點樣先升職加人工啊？即係俗啲講嘅就係我老細中意我，咁我咪有運行咯。咁我點樣先令到老細中意我啊？老細唔會睇嗱，陳生我咁樣嘅，我個人咧就中意咧啲同事咧就係跑數係要最好每個月就跑200萬翻嚟咁樣，唔會噶嘛。係啦，但係亦都有啲老闆係嗱，你勤力，你只要係即係有啲人我要形容過程型啊，過程型嘅老細只要你有俾心機做，我係看在眼內，你係真係有機會嘅。究竟佢係邊一 type 嘅老細咧？我哋就可以透過字跡啦，或者你冇理由叫個老細寫2隻字俾你睇㗎，係咪先？但係佢寫文件你一定偷睇到㗎啦。Exactly。係咯。呢啲啦，老細簽名都會啦，係咪？老細簽名簽名可以反映一個人嘅個性嘅，咁你咪可以知道老闆係個咩人咯。咁所以其實就方方面面都可以做到嘅，係啦。最核心嗰樣嘢就係筆跡分析有咩用？就係了解對方咯。最緊要係測謊咯。喂，呢個好重要喎，即係譬如個男朋友可能講大話，但係你唔直接叫佢寫一答案，喂，你幫我抄啲嘢啊咁樣。係啊，係啦，你唔係你可以睇有啲人你有冇見過一定慣性講大話？有啊。有得睇㗎，其實係啦，即係我哋可以從呢某一啲筆跡係睇到嘅慣性講大話。因為咧我自己咧出去填表格啊填 form 咧都唔係呢2隻字形嚟嘅。係。我係會用。全大街。我係會用可愛方嘅。係。即係嗰啲可愛風啊，即係咧即係譬如我寫個 O 字，即係 O N G 咁樣咧，我即係會寫到咁樣嘅。即係第一啦清晰，第二咧就即係會慣性啊！即係嗰時讀 design 嘅時候咧，係唔知總之寫表格啊成咧，總之比較清晰啦。你見到從來都唔寫潦草嘅，係因為潦草好難睇啊嘛，所以我就永遠都係寫正楷，驚人哋睇唔到啊嘛，就係咁樣咯。Exactly， 你講咗個好緊要嘅一個特徵出嚟，寫呢一隻字體嘅人咧，其中有一隻特徵就係想清清楚楚。無論咩情況，如果你話填 form 你會咁嘅情況咧，即係話當做正經嘢嘅時候咧，你係好需要清晰嘅，唔要含糊。唔可以亂七八糟，規規矩矩呢一啲咯。係啊，我都好怕做正經嘢嘅時候咧，講下就得㗎啦，唔好啦。最好話白字黑字寫咗佢啦。係啦，所以就係話啦，呢個就係填 form 係一啲唔常見嘅情況啦。咁所以我頭先就係咁講啦，寫嘅時候你當刻係一個咩嘅心情咧，同你寫嘅筆跡係會有唔同嘅。幾年前嘅筆跡同幾年後嘅筆跡又會有啲。你咧，如果幫人治療嘅時候咧，會唔會一開波叫佢填 form，填完之後咧再嚟玩呢2個測驗，跟住對晒佢先咁樣㗎？唔會啦，因為第一唔係喎，我要問下佢有冇睇呢個你嘅節目先。如果佢有睇過就唔同啦，真係。唔係啊，其實之前坊間都有好多人訪問過筆跡分析師嘅。係啊，我之前喺電視機都睇過嘅，係啦，所以我大概會知道個情況係點咯。係啊。嗱坊間都有好幾位啦，我都未必太清楚，即係我知道有1-2位係比較出名嘅。佢哋點樣去做咧？佢哋會有佢哋一個系統嘅做法，係啦。咁但係你話我自己會譬如當個 client 嚟到求助嘅時候，我會點樣做？我好少會再叫佢咁樣寫嘅，係啦。第一，佢唔係嚟想知道自己性格係點啊，佢有個問題想嚟求助，但係個筆跡係俾我一樣都會做翻我心理治療應該要做嘅嘢，但係筆跡分析俾我嘅係其中一個方向去睇究竟佢係一個咩嘅性格嘅人，係啦，同埋即係好一般情況底下啦，一般情況底下其實求助者係唔知咩叫筆跡分析嘅，咁填 form 嘅時候就係佢最自然、最當下當刻嘅狀態。咁我哋就
就知道啦，你係點樣樣啊咁樣咯。明白。嗱，咁都今日係差唔多啦，係咁多先啦。咁啊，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同阿 Micky 一齊再見面啦。好啊，好，拜拜。拜。哇！我哋有自己嘅 IG 啦。如果想知道拍攝時發生嘅事，或者想知道我嘅生活點滴，歡迎大家加我個 IG，或者讚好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又可以喺 Facebook 度加我做好友都得。唔該晒。